我其實好有呢一個無聊嘅性格嘅，即係好多時我會好唔音樂嘅。咁我覺得，因為我唱片公司想 focus 翻我音樂，所以佢哋唔想啲人忘記咗我有音樂呢樣嘢嘅，所以由頭到尾佢哋 focus on音樂，佢哋話放大同大同唞翻啖氣先，慢慢音樂。咁所以其實我基本上即係音樂，自己都會同自己講音樂，唔係即係啲難 get 啊，或者唔會講啲任何無聊嘢嘅，音樂為主。我覺得除咗音樂之外，我應該係可以發掘到好多嘢嘅。咁唔知係乜嘢啦，但係我覺得係，因為如果唔係就唔好啦。所以總之有啲咩機會去發掘，就去掘下。咁有人可以掘，我又可以掘，大家都掘，互相掘。我覺得今年嘅成績都 OK 啊，都幾好。我又冇乜點去即係數，都 OK。咁但係即係當然，我覺得可以繼續再好啲。不過其實冇乜所謂嘅，因為暫時嚟講都開心嘅。咁諗啲成績通常都係4路1條嘅啫。咁所以咁如果係講獎咧，我冇話最想贏嘅獎嘅。但係如果獎金，當然如果好多獎金可以贏，當然我一定要贏啦。因為呢啲係好好嘅，特別而家呢個時候係可以贏獎金就係把握。繼續努力，大家贏多啲獎金，使多啲錢。今次咧聖誕節我會喺台灣，我唔會喺香港嘅，因為咧我要做嘢，所以其實唔會慶祝嘅。但係其實都可以話慶祝，因為如果我表演緊，咁台下嘅樂迷啊或者觀眾亦都係慶祝緊嘅，咁其實我都變咗係慶祝緊嘅，所以我會喺台灣喺度做緊 show 同大家慶祝嘅。Merry Christmas！ 我最近喺度諗我09年嘅大計，我諗到好多嘢，同埋我覺得係如果可以實行到就會好好，如果實行唔到咧就唔係幾好。但係如果成功咧，咁即係話我係好 efficient 咁樣去利用嚟緊呢一年嘅時間。其實係我知道，如果呢件事要去做到咧，係我會好攰嘅。咁不過唔緊要嘅，因為始終 have way you will find way。咁係啦，我唔會話俾你哋聽嘅，因為呢個係09年嘅事噶嘛。咁到時如果大家見到啲新消息或者我嘅即係新唱片啊或者新嘅形象啊，你哋就會記得2008年喺 Yahoo 嗰個訪問，佢有暗地提過，亦都暗地你冇提過呢件事，係啦。因為咧我之前俾Eason 一首歌叫做佢國語專輯啊，嗰首歌叫做《倒帶人生》。咁嗰首歌嘅 demo 咧，個英文名就叫 Orange Moon。咁我哋亦都覺得 Orange Moon 完全代表咗呢一個黃昏，呢個暗地暗嘅太陽，或者一個橙嘅月亮，真係浪漫。經過咗3隻碟嘅一個經歷之後咧，就做得好開心，自己亦都so far 好so far 即係到而家為止就覺得都差唔多啦。唔係，即係嗰個感覺嘅嘢咧，我都想轉一轉，因為仲有一樣嘢我之前冇提到，就係我呢1-2年咧就有發覺有啲人咧選擇我啲歌之後喺一啲比賽歌唱比賽咧，成日都會遇到兩個回答，就係評審咧，一係就話你好大膽，或者會話呢首歌挑戰性好大。咁我亦都唔希望每一次我嘅樂迷
揀我嘅歌嚟唱，佢哋嘅兩個回答個答案咧，反應就係你好大膽，同埋呢首歌好難唱。咁即係希望都會可以唱得開心，或者唔使話有咁大嘅即係呢啲我揀歌揀錯或者點，即係唔想有呢啲嘢。當然呢個唔係你嘅問題，係我嘅問題。我覺得如果每個人自己嘅 standard 個個都好浪漫嘅，問題係你嘅 standard 我浪唔浪漫先？聽完隻碟你就會知啦。